Hello，我係溫迪學姐啦。今日咧，我嚟打破一個誤區啦。香港留學全額嘅獎學金咧，真係唔係得學霸先有嘅。咁我哋普通人咧都可以充嘅。首先啦，我哋要分清楚兩種核心嘅獎學金。第一種咧係港校自帶嘅入學獎學金啦。咁第二種咧就係政府或者企業嘅專項獎學金。咁前者咧要求咧係得一啲嘅。咁我哋普通人咧就重點充呢個啦。咁申請有咩關鍵呢？首先咧，我哋唔好死睇住 GPA 啦。咁我哋文書入邊咧要寫清楚重點，寫科研啊，寫實習啊，寫競賽嘅成果。就算係少少嘅成果，我哋都要突出我哋嘅優勢同埋潛力。仲有我哋時間唔好錯過啦。咁大部分嘅獎學金申請係同步開放嘅，咁截止時間呢，甚至會比專業嘅申請早到1到2個星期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提前準備，唔好等專業申請完啦先再補。總結一下啦，咁只要揾啱方法，睇好時間，咁我哋普通人呢都可以解鎖香港留學獎學金。